好啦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今次咧我就唔露面啦，不過大家已經知道咩樣㗎啦。如果睇慣我直播或者短片嘅話，咁好啦，依家嚟講咧，同大家睇一樣嘢，睇咩咧就睇呢啲啦。點解睇呢啲咁嘅撚屌嘢咧？因為佢近排我哋偉大嘅祖國啊，呢個共匪中共咧，就咁樣嘢，要制裁日本啊，唔俾啲國民去呢個日本啊旅行啊，話要咩咩禁咩水產咁樣，只能咁講啦。你睇下。真係呢咁嘅撚屌公仔啊，日本公仔啊！你有冇香港啊？嗰撚樣愛不釋手啊！你有冇睇你知啦？話乜撚嘢嚇？唔好再意人嗱！你睇真係呢啲公仔啊，又係應該都日本嘢嚟㗎，叮當日本啊！係講真，真係講香港啊！我呢啲日本文化喺香港根深蒂固。你話你中共話咩禁咩日本就禁到嘅咩？更何況啊，我哋偉大嘅同胞啊！比我哋香港嗰啲咁嘅香港撚啊，更加愛日本，係愛國啊，但係愛日本國啊，成日去日本旅行啊，呢啲係日本嘅洗衣珠啊，日本洗衣珠嚟嘅。而家呢啲咩高達啊咁嘅撚屌公仔，嗱呢個布布呢啲閪嘢咧，應該係支那嘢嚟㗎啦。咁只能咁講啦，呢啲啊都係日本嘢啦。你冇你老妹踩到係中國話禁就禁嘅咩？你禁撚到啊都你唔怕啲國民反鳩你水啊？都戇 JJ 嘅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呢度啦。呢個咧係咪日本嘢咧？呢個我唔撚知啦。但係呢個咧布咧，聽講係支那嘢嚟㗎啦。但係嗰個布嚟講本身嘅概念啊，都係抄日本，真係抄日本公仔㗎啦。咁anyway啦，即係呢啲嘢啊，呢啲可能日本就係日本嘢嚟㗎。就算係你喺撲街啊！唔買日本公仔啊！你都食日本壽司啦，食日本魚生啦。雖然真絲嗰啲可能都係支那嘢，但不過就支那嘢嚟講啊，本身形象都係日本㗎嘛。好似嗰啲嗰個冇忌丁啊、飛行新地啊，或者咩嗰啲咩唔知咩街嗰啲嗰啲企街啊，日本企街啊，但係日本妹啲大陸妹啊，點解啲人會肯叫佢啊？唔係主要唔係因為佢靚啊，除咗因為佢靚之外，就因為佢係仲係扮日本妹啊嘛。你有冇如果知我哋支那妹嘅，仲係有性病嘅？你估啲日本撚啊，或者我啲愛日本國嘅嗰啲蝦日撚啊，你估仲會叫嗰啲日本雞咩？都係因為佢係日本妹啫嘛。如果知我唔係大陸妹嚟嘅，仲有冇人叫佢啊？雙龍偷近啫嘛。嗱呢啲咧雖然可能，如果佢喺部啊，可能係中國製嘅，但係起碼都係日本嘅形象啊。基本上嚟講，你話禁啊禁撚到嘅咩啊嗰句？當然啦，中國嚟講咧話咩？制裁呢個日本啊，祝你好運啦！你共匪同你講啊，你就算唔俾世界拆爆你啊，有幾多人真正愛你嘅國啊，民心啦！你共匪屌你啊！